當我哋面對災難嘅時候，我哋嘅心理反應會係點？我諗咧，我哋首先就係集中喺個情緒上嘅反應啊，嗯即係面對災難，無論係發生喺自己身上邊，或者家人啊、朋友，以至到社會普羅大眾咧，有幾種情緒係好普遍嘅啊。咁啊，首先第一咧就係哀傷啊，即係因為失去咗親人啊，失去咗財富啊，或者等等啊。咁然後另外咧就會係有擔心、驚啊。嗱，呢一個咧係最普遍，但係除咗咁嘅情緒咧，仲會有可能係嬲啊、內疚啊，即係你可以話咧喺災難之下咧，就係令到人百感交集啊。咁而喺災難過程當中咧，呢個焦慮同驚咧就係最重點嘅情緒嚟嘅。作為旁觀者，心理反應又應該係點？係咧，我諗呢個咧有幾個角度去睇嘅。第一個角度咧就係真係感覺好似係比較遙遠咁所以咧直接嘅衝擊就唔係好大咁但係我諗比較普遍嘅咧就係久而久之咧，人會有一種嘅適應或者甚至你可以話講係麻木咗咁但係其實呢個情況咧唔係一件好事嚟嘅因為我哋人嘅情緒咧係其中一個我哋人性好重要嘅一部分。即係我哋有一個豐富嘅感情，特別係正面嘅情緒心中感覺有愛啊，有安詳啊，有快樂咧，即係個人先正會係身心健康，同埋人際關係會好啊。咁所以剛才你講嘅現象咧，其實好多時候就反映嗰個人咧係麻木咗咁佢即係等於咧係止痛即係我哋止咗個痛，但係咧就連嗰啲其他感覺都冇即係譬如我哋如果攞個即係喺牙醫嘅例子即係譬如麻醉咗個牙，咁啊唔痛啦，咁但係你食嘢落去冇味道喎，係嘛？咁而久而久之咧，呢個亦都可以話係影響個人嘅性格因為我哋人始終係有惻隱之心，對別人有關懷愛心呢個先係一個身心健康嘅人嘅表現啊嘛如果我察覺到呢個情緒或感覺，點算？關鍵咧就係我哋要提醒自己，人咧係關懷別人啊，有愛心啊，由我哋身邊嘅人開始，即係我哋嘅屋企人啊，我哋嘅朋友啊，只要我哋諗翻咁樣去諗咧，我哋要保留一個我哋感情嘅敏銳性同埋感情嘅觸覺，但係同時咧，我哋亦都要識得去處理我哋嘅情緒咁或者我哋講翻轉頭咧，就係講點解喺呢個災難即係喺呢啲衝擊之下咧，人會麻木咗咧咁我諗我哋就要了解咧，災難對人嘅嗰種嘅衝擊，我正話就講咗咧係關於情緒嗰方面啦咁但係其實如果我哋集中講呢個心理創傷呢個話題咧，咁我哋就會俾我哋更加具體了解即係呢啲即係災難點樣去影響人。咁我哋由呢個了解咧，就咁我哋先去處理得有效同埋萬一咧，真係有啲人咧係出現咗呢個心理創傷後遺症咧，佢知道應該點樣去處理咁而呢個心理創傷後遺症喺世界各地嘅研究發覺咧，其實個發生嘅比率，即係個併發率其實係相當高嘅，即係一年裏邊咧有幾個 percent 嘅人咧係會出現呢一個病咁但係大部分人可能佢哋都唔自覺，佢哋嘅屋企人咧亦都唔自覺嘅。睇到媒體報道或新聞，會唔會令我哋都有創傷後遺症呢？會嘅所以咧，我哋如果綜合嚟睇下，即係無論係嗰個不幸嘅事情係發生喺自己本人身上，或者屋企人，以至到我哋係比較遙遠即係只係通過傳媒或者係報道睇到我哋知道就係話咧，佢都有機會去影響人，造成心理創傷，以至到造成心理創傷後遺症嘅咁我特別強調呢點先，即係話咧，唔係淨係要發生喺自己身上或者自己至愛嘅人身上，先正可以造成心理創傷或者心理創傷後遺症。喺研究發覺咧，就係旁觀者即係譬如我喺個處境當中見到有個交通意外或者工業意外發生喺自己唔識嘅人身上面，但係我喺現場我見到咧，都有機會造成心理創傷，以至到心理創傷後遺症。呢個係我哋大家要
掌握嘅第一點啊。好啦，咁我哋跟住就要了解到底點解會咁咧？嗱，嗰個核心嘅嗰個機制係乜嘢咧？咁我解釋一下喎，其實唔難了解嘅。就係話咧，呢啲嘅直接間接嘅遭遇，佢會造成咧一種感情上嘅衝擊啊，即係特別係驚啊、恐懼啊咁樣啊。咁喺呢個驚同恐懼之中咧，我哋人就會作出各種嘅反應啦。啊，即係各種嘅即係應變啊，亦都有身體上嘅反應，譬如心跳加速啊、血壓增加啊、呼吸加快啊咁樣啊。咁同埋行為上咧，我哋就會去處理啊，即係譬如避開啊、尋找幫助或者去救人啊咁樣，係咪？嗱，咁呢一個咁樣嘅反應咧係正常嘅，係我哋人之常情。即係話咧喺我直接經歷或者旁邊嘅人發生嘅事，我當時有驚，有身體各種反應，心跳啊，係啦，以至到我逃避或者我去做其他行動。喺當時嚟講咧，呢個係叫做正常嘅我哋心理對災難嘅反應。咁好啦，但係有一部分嘅人咧，災難過咗之後，佢繼續係有各種嘅症狀出現。嗱，咁啊，如果我哋攞一個意境上嚟講就係咁啊，就話咧喺災難過程中，無論係直接或者間接嘅，即係我即係旁觀者或者係直接發生喺自己身上邊。我係就係叫做此時此處發生呢件事，係咪？過後咧就應該冇咗件事啦，即係我翻到平時一般生活啊咁。但係如果有啲人翻唔到轉頭，即係仿如佢造成一個現象咧，就係佢人就翻咗屋企啊，即係離開咗個災難嘅情景，但係個心咧就係冇翻到嚟，佢仲係然後即係停喺嗰度。嗱，咁樣呢個情況咧就有唔同嘅程度啦。如果係淺啲嘅，就係我哋話咧佢係放唔開嗰件事啊，仲困擾住佢。咁如果係具體啲、嚴重啲咧，呢個就係心理創傷後遺症啦。好嗱，咁啊呢個就係個現象咯。嗱，咁我解説咧個核心嘅機制係咩咧？就係一種叫做感情記憶嘅現象。即係話咧，我哋原來人簡單嚟講，我哋有兩種記憶啊，一種係事情記憶，就係話咧幾時幾月幾日發生咩事，或者咧我係學識咗一個新嘅知識，一個新字，咁呢啲係純粹係知識學問，呢啲叫事情記憶。然後咧，另外一種叫做感情記憶，即係話咧係嗰個經歷對我哋產生一個一定程度嘅情緒反應，唔係淨係負面嘅，可以正面嘅。但係負面嘅就係包括恐懼啊、哀傷啊呢啲，佢會有一種烙印咗一種感情記憶出嚟。咁心理創傷嘅反應，特別係出到後遺症呢個現象嘅時候咧，就係話嗰個人嘅感情記憶咧係烙印得好深刻，令到佢咧就即係仿如係將嗰個人捆綁咗。仲喺嗰個事嘅，即係嗰個事情當中啊，個災難當中。雖然人就翻咗嚟啦，咁樣。咁呢個咧，好似即係可能比較抽象，但係唔難理解啦。我跟住解釋。有心理創傷嘅現象，特別出到後遺症嘅階段咧，佢有幾個主要嘅症狀。第一個症狀咧，我哋就叫做閃回啊 ，flashbacks， 即係話咧係突然之間咧嗰個人即係佢唔係淨係記翻件事喎，佢直情仿如係身歷其境，即係好似喺腦海裏邊咧見到當時發生嘅現象，聽到個聲音，仲有氣味啊，全部好似翻嚟。嗰個人另外一個情況就係整體性嘅情緒咧，同埋個思維係負面嘅因為呢一種嘅感情記憶係深刻影響緊佢。我回閃嘅時候咧，佢都好似喺嗰個背景當中咧，喺個人嘅背景當中咧，係繼續影響佢，即係比較負面嘅思想情緒。咁然後另外咧就係整個人咧係會一般性嘅嗰個激發程度係高咗啊，即係好似驚弓之鳥啊，即係譬如突然間有聲響啊，突然間有人拍下佢膊頭啊，或者人哋閂門大聲啲咧，佢成個扎起嘅。喺人際關係上邊咧，佢會有影響。
即係譬如本來咧佢同屋企人感情好好即係譬如父母佢好錫仔女即係好錫佢屋企人，但係而家因為佢人仲喺個即係好似個內心仲係留喺嗰個現場嗰度所以佢翻到嚟嘅時候咧，往往屋企人會感覺咧佢好似冷漠咗好似仿如變咗第二個人即係對屋企人嘅關心以至到佢哋接受屋企人嘅關懷咧，都好似唔同咗就仿如咧好似變咗喺兩個世界裏邊。咁亦都當然喺佢嘅工作表現如果係學生嘅細路仔學習表現自己照顧自己與人相處呢啲，佢全部都會受影響即係亦都喺我臨床經驗上咧，接觸過唔少細路仔特別有啲細路仔執着性高比較敏感內向嗰啲咧佢往往咧就睇過一出好可怕嘅戲咧，就即係可惜地咧就成為佢人生嘅轉捩點因為本來好地地嘅咁由嗰日開始咧，成日發噩夢，咁成日好多回閃嘅現象，佢回閃咧就嗰出戲嘅情景咁亦都造成佢咧身心健康學業人際關係可以全面受影響。應唔應該幫小朋友過濾咗呢種負面新聞作為保護呢？因為有時媒體或者喺呢個社會上發生嘅事情咧，有時唔到我哋控制啊嘛，係咪？可能開咗個電視機咁就會有咁，所以咧，我覺得父母咧就係一方面要明白呢啲嘅重要性同埋即係呢啲機制啦。咁但係另一方面嚟講咧，我覺得我哋要識去栽培我哋嘅細路仔減低佢有呢一個出現呢個心理創傷後遺症嘅機會或者呢度我簡單講一講即係三兩點，但係非常重要。第一點咧，總體嚟講就係嗰個細路仔嘅精神心理健康狀況咧係個基數嚟嘅即係話如果個小朋友佢不嬲都好焦慮、好唔開心就不嬲都即係好多情緒困擾咧。一般嚟講，佢出現呢一個心理創傷機會多啲，即係本身即係話佢已經係潛在有問題咁所以佢如果係一個精神心理狀態好，即係簡單嚟講就係一個開開心心、心境平安嘅細路仔有呢個條件，通常係背後咩原因咧？就係咩因素咧？就係話親子關係良好即係小朋友係感受到父母嘅愛同埋咧父母俾到佢安全感，加埋仲有。一定係溝通好嘅即係小朋友有啲咩唔開心佢就會講到出嚟，係咪嗱？全部呢啲因素咧都有保護個細路仔嘅作用因為簡單嚟講，即係小朋友喺街見到啲即係好得人驚嘅嘢或者佢啱啱好銀幕見到啲嘢，佢好驚，咁佢點佢有傾訴，即係佢能夠爸爸媽媽即係喺佢身邊俾佢有安詳，然後佢又可以傾訴到通常咁樣咧。呢個感情嘅烙印發生機會就少好多啦相對嚟講，如果佢屈喺心裏邊，平時佢都好唔開心，都好嬲、好驚好焦慮，佢見到呢啲，然後佢又講唔到翻到屋企又好唔開心嘅，咁佢個即係烙印機會就大啦所以呢個第一點。咁第二點咧就巧妙啲啦一方面咧，我哋要保護個細路仔，即係唔好俾佢接觸即係一啲即係血腥或者呢啲暴力嘅呢啲係咪？暴力打打殺殺嗰啲係但係另一方面，我覺得咧，我哋又唔可以完全保護個細路仔嘅喎，因為呢個世界咧係有不幸嘅事，係咪？咁即係點咧？咁樣嗱，其實喺父母嚟講咧，就要進退得宜。進嘅意思即係話咧，我哋要適當地咧，俾個細路仔有時去面對危險，即係我哋係。即係知道係咩事嘅即係話譬如面對挑戰咁有好多呢啲嘅訓練或者體驗譬如歷奇爬繩網即係爬人造峭壁即係過山車咁樣呢啲係咪嗱？其實呢啲對唔同年齡嘅細路仔咧，其實佢可以有一定嘅焦慮嘅，係咪？咁嗱，我哋父母咧就要製造啲機會俾佢喺實際嘅人生中咧體會去戰勝危險係咪嗱？個關鍵係咩咧？就進退得宜即係話父母知道，如果個細路仔當時我俾佢呢個體會，譬如好簡單係玩嘅嘢，過山車咁樣，係咪咁如果有啲細路仔佢特別係驚嘅咁父母要知道唔好夾硬嚟，係咪因為如果嗰個時候夾硬嚟嘅時候，
咁咪就係感情烙印咯，係咪？即係呢個驚嘅女係啦。嗯但係如果細路仔話咧，佢驚得嚟又有啲開心，即係又有啲好似興奮即係嘅時候咧，我哋不嘅感覺鼓勵佢係嘛？明唔明？咁所以咧，即係話完全係防備係唔實際嘅。係反而我哋要即係適當去強化佢咁但係關鍵喺邊度咧？就係父母一定係同個細路仔有好嘅感情，同埋了解個細路仔所以咧父母係好自然地咧進退得宜嘅。創傷後遺症患者如何醫治或者療愈？首先就係一個一般性嘅就係一個關懷即係建立一個關係或者鞏固嘅關係啦。咁呢個可以喺屋企方面即係如果譬如萬一屋企人出現呢個現象，佢可能係疏離自己或者變得脾氣好差咁我哋要體諒接納即係呢個製造一個基本條件，因為我哋一定係關係為本，無論係家人好醫者好，係咪？咁然後跟住咧就係喺呢個基礎上邊咧，我哋係鼓勵嗰個人咧係去面對翻佢嘅經歷因為呢個感情記憶嘅處理方法咧，就係要通過佢肯去面對，因為喺呢個心理創傷嘅影響之下咧，佢想逃避因為面對係痛苦，同埋觸動係痛苦，咁所以我哋係按部就班地咧鼓勵佢好似重新經歷件事。喺呢個過程中咧，去抒發個情緒，因為往往呢個有另外一個因素啦，就係心理創傷後遺症嘅病患者咧，好多時候係壓抑咗個情緒，咁佢抒發，然後咧，即係我哋幫助佢化解佢，咁呢個係心理上嘅方法，咁然後咧就係有時即係特別係啲嚴重啲嘅例子咧，嚴重啲嘅案例咧，我哋係需要適當地運用藥去幫佢嘅。咁呢個藥之中咧，特別抗抑鬱藥咧係其中一個關鍵嚟嘅，即係呢個雖然抗抑鬱藥係醫治抑鬱病，但係原來喺醫治呢個心理創傷後遺症裏邊咧，亦都係一個關鍵嘅一個作用，咁亦都適當地，我哋可以係用一啲溫和嘅鎮靜劑喺個過渡期裏邊，咁所以總體嚟講咧，係你可以話係包括係心理上嘅方法，同埋呢個嘅即係物理性，即係藥物嘅方法去做